喂，肥仔，聖誕有咩搞啫？搞閪咩？要陪女啊！哇，咁開心啊！同條女去邊度玩先？唉，去得邊啦？咪係做埋啲戇鳩嘢，唔係食聖誕大餐就送聖誕禮物。唉，使好撚多錢，好撚肉赤，屌！咁又傷啲。唔係喎，話時話過時過節，攞住幾叉嘢頂住個龜頭先啦，龍係啊！大家咁熟，冇講埋晒啲衰嘢啦。唔係啊，龍係 Jackson 啊，下星期一俾翻你。好啊，咁我下星期一借俾你啊。屌啊！唔好玩啦，等住救命啊，兄弟！講真，嗰幾千蚊算得咩錢嚟啊？就係因為我當你朋友，先唔借俾你嘅。你知唔知有好多人就係因為錢，連朋友都冇得做啊！唔會噶，你預咗我唔還咪得咯？話時話，其實我哋咪好熟嘅啫，冇錢冇行咁近，成陣燶味傳埋嚟。我今日噴咗香水，你嘥晒我啲香水味嘅，知唔知？喂，係咪兄弟先？幫幫手好冇先？嗱，老老實實，錢呢我就冇噶啦。嗱，我幫你準備份聖誕禮物，等你唔使咁頭痕啊。咁又得啫。嗱，呢份女神香水5件套裝，裏邊呢就有5支5ml 女士裝嘅體驗裝，就隨機抽我過萬支女神香水出嚟，咁一次過滿足你5個願望。嗱，未諗到買咩聖誕禮物嘅兄弟姊妹們，我話俾你聽，有男神套裝5件套裝，亦都有女神套裝5件套裝。無需冷藏，亦不含防腐劑，味道仲好好添。係咧，唔知喺邊度可以買到啦？哈！呢位老細你有運啊！想落單嘅朋友呢，留言話我知，我 send 我網站俾你，即刻落單，2日收到。咁喺度開始咧就揀香水啦，之後啦就入去呢個揀個旅行噴霧。OK，咁你揀咗呢個加入購物車啦，好簡單嘅嘢。跟住點呢？就再揀結帳啦，結帳呢，就會去到呢個版面噶啦。輸入地址之後呢，就差唔多完成噶啦。嗱，呢度運費咧就寫免費，但係我哋運費咧就會順豐到付嘅。係啦，我寄順豐嘅。